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 Wing Cloud 大家玩射咗 Annie Jungle 啊，係啦，咁啊 NG 啊，我唔冇自己 Jungle 應該攞咩爭，好迷茫迷途嘅小羊，可唔可以紅 buff 兩叻 game 咧？射咗 Annie 其實，咦，應該行出嚟已經，又無啦咁高拼嘅做乜嘢？跟住百幾話高，跟住其實對大家嚟講都係乜嘢？咩 online game 唔係有啲唔係 massive 噶嘛，有啲係 co-op 噶嘛。Rainbow Six Siege 嗰啲咪係 co-op 咯，但係 online 嚟噶嘛，所以就唔係咩都係 MMO 係啊。對於 MMO 嘅定義係即係升呢嗰啲 online，即係一堆人升呢，開遊戲室嗰啲就好，有啲開遊戲室嘅可以唔當，就係咁啦。咁當然你要拗嘅，你話massive 即係幾多啫，咁你都可以拗嘅。即係 LL 呢啲咪唔係 MMO 咯，呢啲係叫咩咧？佢 MOBA 應該係算嗰個種類已經可以。Multiplayer Online Battle Arena 哇，兩個喺度 spam 喊出嚟。好，咁幫手就打一個青蛙 leash。我掃埋嗰隻細嗰隻先用呢個揼地，就比較好啲。我搞掂，打四鬼係抵少少，一係就我揮係揮晒四個啊嘛，狼就即係比較平均高血啲啦，啲狼就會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甚至係打紅 buff 都可以啦，當然就我中路係咪死啊？中路冇事，好彩冇俾人偷到啊！竟然冇俾人 counter，好感動。跟住我人俾人 counter 咗，個人死咗就喊。係。會咁啱打你？嚇死嘅，以為咁啱打唔死我就喊啦，真係喊。buff secure 啊，翻屋企。咁啊3咧可以升 Q， 其實就好回個城先。咁啊買個 Hunter Potion 就買個粉眼就行出去。咁呢個時候可以係試下呢個三狼再重擊四鬼。下面俾人 first blood 咗啊 AMF。咁啊對面都好低血，但係就我行落去冇用。Annie 一係就殺到一個，一係就定唔到，竟然甩死兩隻。係咪甩死 ADC 嚟啊？甩死唔係甩死都係 AP。好食花生頭先其實做嘅嘢，哈哈。我哋繼續打。咁啊，卡里係回城 ，Pantheon 都低血。呢個真係掃一掃眼嘅喎，呢個 buff 或者可以食一食少少中路經驗都可以。哇，中路有經驗正，阿卡里有冇大傳送？阿卡里冇傳送嘅係經驗值啊！佢打我。有個雷神律令啦，食個 Hunter Potion 先啦我。先打唔死隻嘢，我翻入去打 jungle。冇咗藍 buff 就比較難打得咁多。哇！雷西過嚟驚。頭先 first 不得雷西可能都 OK 打得。喺入不錯，我有眼啦，已經發現咗係。我下路終於發現咗雷西係唔見咗嘅，不過都好過冇發現嘅，係咪先？咁啊，
中路好似驚，喂奎恩，好，對面閃現咁我去上路攞經驗我就可以，除非 Pantheon 傳上去啦。攞貓快抌石唔抌，我奎恩，我 Pantheon 一個。好抌死 Pantheon，唔係抌死 Pantheon 啊，抌死奎恩，冰地係搞掂 double kill， 咁就上翻去上路就可以留翻堆兵俾 Pantheon 啊。等我哋波兵唔好推咁前，攞啲兵壓住自己波兵。係。咁時候回一回城之後，MF 應該俾人壓緊。我睇睇 chat room 先，冇喎，你冇講嘢，係得，唔使講嘢，係你哋照喺度得啦。咁啊藍就係鞋，就係血石，係行得。喂，啦喂，咁啊可以用睇下可唔可以驚下路咯，試下驚傾下路都得。咁下路就佢都未搬翻正常啲嘢添。甩士呢啲試下，甩士 AP 嘅下路原來係。好，呢個時候阿卡莉係咪俾人發壓快？不過遠程壓近程是常識霸嗰啲嚟嘅，呢啲係啦。好，呢個時候 Annie 就喺度做緊高雙中啊。就係得唔得呢？有個定火球術打唔到阿普攻喊出嚟，仲要分分鐘俾人反殺，哇！夫奇搏唔到 double kill， 夫奇行落嚟 double kill， 喊出嚟。頭先我唔應該留嘅，唔出奇，喊出嚟。唉。我買隻翻去粉眼先，粉眼插咗喺邊度？插喺河附近，插喺呢度。呢個位係呢個兵家必爭之地之一啦。咁當然呢個草叢都係啦。咁副騎滿血，阿卡莉係秒唔到，應該係。咁咪攞個藍 buff 先，反正。咁啊插你行緊去中路可能係。雖然話秒唔到，啲扣都 OK 多，不過副騎都有少少爆發啦，同埋佢嗰啲關槍係好容易觸發雷神律令啦，係啦。咁我可以打一打藍 buff 就最好。嗰啲有大技可以抌中路最好，咁咪試一試中路啦。用嘅粉顏嚟驚定係點呢？殺到，咁啊打藍 buff 可以。雷西冇事。個貓快唔見咗，我對面攞 Rift Hero 原來係咁，軟石都係計劃嚟嘅。咁啊對面下路都係唔見咗啊！我呢個時候重一重個重呢個青蛙先。到時候副騎出現啊 ！A 年5呢 ，A 年6呢就好打啲，係啦。咁啊甩屎 A 年都係5呢 ，MF 6呢。好搞掂 ，F 一個雷神律令啊，閃現都冇用啊。咁中路啊唔見咗啊，翻嚟，咁睇可唔可以驚中路試下？咁啊河蟹喺度，副騎一個大火箭翻返，一個大喂嘅奎恩，我驚我都仲得真係，個雷西都喺埋度，好啦，走咯。個大技定一定 U guys， 立即掉頭走啊！一個我副騎比較剩翻低血少少，剩翻比較低血少少啊！咁啊雷西對 MF， 啊冇閃現我難搞少少啊！副騎安妮有大，係安妮有大嘅，
好，一個冚落去，打爆他。跟住雷西係走上絕路啊，會咪機會係送塔死或者係唔送塔死啦嚇。好難唔死嘅理論上就係、係得繼續行。Eventually 都會撞到佢嘅，係衝。好，阿卡莉殺到，好我哋走。咁啊奎恩係咪復活咗出嚟啊？係滿血嘅。唔打我粉眼，打我粉眼係。咁我冇得重個紅 buff 住。我竟然可以滿藍行翻出嚟，頭先冇用藍，我一路追住都唔使用藍又啱嘅。好，食翻個 Hunter Potion。我隻粉眼俾人反咗，就可以拆翻隻粉眼喺呢度，防止俾人 counter。不過佢可能呢度等我都得，其實。好，咁啊冇乜血就繼續打住 jungle 先。好，陣地。哇！貓快係滿血嘅，所以回城啦我都。其實可以打隻河蟹回血，不過俾佢已經見到可能會死，所以就唔係好掂。咁啊，葵恩飛上嚟之後飛翻走。咁呢個時候就買呢個 Cinderhawk 啦，再買再買呢個係唔好俾人減咁多速啦，再係掃眼啦，好行得。嗰時安妮啊殺咗甩屎，話葵恩去到下路啦，飛都飛到去啦。呢個時候，呢個時候雷西殺翻，喂副騎都嚟埋下路，我卡利就冇咁快啦，卡利。咁時候呢個係安妮極限換翻雷西翻出去啊。咁嘅時候我就行得比較慢少少啊。Pantheon 都跳落去啦，一個閃現，一個跳，一個抌矛，有冇 double kill 定係有一個飛埋去 double kill？ 哎呀，不過 Pantheon 太塔死咗，可惜。咁你紅北燒塔係快啲嘅比較。個甩屎出現了，好搞掂。好雷西會唔會殺翻啊？阿卡莉呢？定係卡莉殺埋雷西？好嘢，做得好大家。係咪帶 heal 啊你？唔係啊，你係帶點燃嘅喎。睇可唔可以打埋河蟹先翻去？啲龍就 MF 唔喺度咁啊，打龍就比較矛盾。好殺唔殺得埋？殺到係正。呢個粉壓放得好啊，但係就阿卡莉爆發高得滯啊！可以放佢藍 buff 打阿卡莉，跟住俾佢 execute 笑，令到佢 execute 俾人嚇。食咗個 Hunter Potion 先。去翻中路塔冧未冧？有冇三上？未有三上，但係先要劍都痛嘅咗塔。我以為撞得中佢添。勾唔中好彩。卡莉翻嚟中路，入佢中路。咁啊攞藍 buff 嘅我咧如虎添翼啊 ！Light Tiger 赤副 wings， 而家係 Light Tiger 係副 wing crown， 咁啊冇事。我哋繼續掃眼，冇眼。雷西一個行前咗，俾阿卡莉衝上去。竟然係打唔死雷西，我都以為打得死 fail 添，以為好高爆發添，我自己都以為。忽然間多咗少少拼。哇！勾中我埋去，我打爆他，我俾人定中，卡莉直接衝刺啊！打甩屎度，係一個煙霧。
直線行翻出嚟可以係。咁我回城先，回城買眼石啊！真係唔使眼石咩？你估？好似 MF 俾人殺咗啊！奎恩殺唔到啦，佢殺唔到阿卡莉。我回到城中，回到家中就咪可以買眼石。咁對面都魔傷都高，所以咪軍團盾。所以我哋嗰隻唔出啊嘛，我哋 Annie 嚟噶嘛，咁我出軍團盾啦。咁其實可以買呢個係綠色，可以行快啲，驚好啲。買都係粉眼先，良好市民獎可以。我買粉眼數目真係可以攞好市民獎。上次同 friend 打之後打啦，你跟住結遊戲 end game 就睇翻各買咗幾隻粉眼。我以為我買一隻好少，原來大家係買0隻，我喊出嚟。咁就係咁咯，好打野。好繼續。對面打龍啊！竟然係打龍，我打嘅係0條龍，因為我就唔敢開龍，因為 MF 唔喺度嘅話，我驚傾呢個雷西。好一個吸埋佢死咗啊！其實應該俾 MF 攞嘅，不過就持續傷害都冇計。因為對面個藍得翻冇 spawn 咗，好多係誘惑啊嘛。咁我未有重擊嘅，有啦，但唔使。好，後邊貓快追緊，再屙翻隻眼出嚟，再去打副旗。要向上走決定，即係大家諗住佢飛落去嘅時候，佢向上走嘅，啱嘅，做得好嘅決定係捉我啦，即係話啱嘅。應該用飛機換速，唔使喎，飛唔到死咗。好，我哋繼續咁啊，嚟到715啊，14-21。咁反而阿卡嚟打爭告，我打中路做乜嘢？對面中路塔剩翻 OK 多血，其實我落去幫唔幫 Pantheon 咧？落去唔知幫唔幫 Pantheon 咁啊，中路塔就一定喺度推到噶啦，可以。冇紅筆就慢少少。係 Legend 嘅卡莉，一開始咪俾副旗壓嘅咩？係應該 Power Spike 係咪有3上嚟都唔係啊？科技槍原來係。我甩屎，咁冇事。好攞對面隻四雞，唉，我中意叫四鬼多啲咁啊。佢因回城我後搭推咗嘅話就係冇咩可以搞到，聽到回城聲添，甚至係。你發現有眼啊？呢？我呢度有眼。打埋得。還翻上去，副旗喺嗰度。貓快喺嗰度，貓快呢鋪，哇！呢鋪結啦，如果貓快大到，好奎恩。太坦啦！呢個時候就等翻後邊，都死喊出嚟。咁你就可以買軍團盾啦，軍團盾，直接買日輪的加冕，日輪的加冕。我甩死個大殺唔使 Pantheon 企喺度醫技添噶啦。嗰時候閃現啊，啲 Annie 閃現暈啊，殺咗副旗。都係用生命值硬接咗好多 damage 其實就。我卡利夾硬塔 dive 呢個甩屎，俾塔射死咗 fail， 因為甩屎係有紅 buff 噶，唔知點解。啊，係我死咗先俾紅 buff 佢，應該係爭一滴血先死啊！咁啊，大家都係唔夠 range 打呢個甩屎嘅，甩屎係好高 range 嘅英雄啦，當然就咁呢個時候鍥而不捨，我再去攞藍 buff。
咁你試下奎恩大技可能追到 Pantheon 都唔定。喂，貓快個大技係 miss 嘅，有一個閃現啊 Pantheon。佢應該殺到，係殺到。咁啊，中路太多人要霸，塔堡低血守唔到，咁啊可以打個藍 buff 都可以。係啊，冇眼啦，俾人爆咗2座塔添。咁啊，副騎可能驚到可以，唔出奇。佢殺咗奎恩添，用閃現，聽到閃現聲啊嘛，頭先係。有個 dash， 開埋個盾過嚟，哇！個燈籠拉翻返去，神雷勢，真點雷勢。呢時候衝隻狼啊，攞對面野區嘅視野就太好啦！我打埋佢咯，竟然係咁。雷西行去俾阿卡莉嗰邊，可以俾阿卡莉打到。又甩屎 Pantheon 一個跳，斷唔到添，呢個係。好，冰凍陷阱，彈翻上手加3 cost 2 cost。好，一個再打落去，一個冥火之握啊！唔係，呢個係不死之握，係啦。我有眼刷，咁啊刷下眼。呢個時候可以打龍啦。咁如果 Pantheon 唔俾人追死嘅話，都可以打龍，唔錯。咁啊眼呢？喺邊啊？喺呢度。OK。俾打翻走，衝埋去。咁有重擊就冇有怕，好似係。拉翻出少少啊，對面難偷少少。我攞龍，之後應該會要死嘅，但係撐幾耐呢？撐一陣啦，都有一陣。出死者堅甲，跟住就係、因為就係石祖恩尼個移速好重要，因為追到人先可以抌到第一下揼。同埋血量當然係勁啦，因為有呢個先得 Hawk 啦，因為嚴峻嘅15 bonus HP 啊，206暫時係餘盡係咪叫做？先2020你好耐冇見啦，死之前冇人玩，死之前係冇人玩，但係我就係100場，所以就可以玩一玩呢個加呢個係icon 係可以插一個 icon。呢個時候可以睇下先，呢個死堅甲190。我想買呢個，但係1400呢個要行得。喂，哇！卡莉俾人圍啦，即刻。哇！一個 dash 係避佢閃光啊，勁嘅，但係都要死應該都，睇佢死，但係殺到一個竟然係勁，都唔錯。Pantheon 一個大跳啊！乜都睇唔到，好行得。Pantheon 追緊後邊呢隻，食下水先。有好多人。好，繼續救我啊！貓凡一個大都死啊！貓個大所以我先死，其實啱啊。貓凡如果唔大我就唔使死，不過貓凡係大佢都死，應該咁講。可能貓凡啱啱好 CD 好啦。呢個雷西歐錯方向定係諗住歐兵飛過去啊？點知 fail 咗啊！我 MF 一個清兵，談情嘅清兵。冇人玩又點玩100場？有個排到嘅美服係排到啊，可能台服排唔到，但係美服係排到。喂，係啦。好，買呢個係 support 裝嘅眼石，好係團咗一隻相嘅個人咯，呢個哈哈。同埋 MF 攞個紅筆，我攞個河蟹，或者係大家打個巴龍都仲得真係。不過奎恩好難搞，打個河蟹算。
或者對面嘅藍 buff 啦。其實 Pantheon 殺咗奎因，俾貓快殺翻啊！我咪去翻中路睇下幫唔幫到手，不過就應該就快啲走仲好。好貓快，閃過嚟，得，我要 MF 大，好副騎，甩屎，貓快，好啱啱好金身，但係衝唔到入去添，閃咯。緩速 smite 喊出嚟，食住嘢先，彈緊塔彈死咗，喊出嚟，盲咗真係喊出嚟，盲咗個人都好迷茫啊！俾葵人抌會盲，好迷茫，個人會迷茫咗，個人迷茫。我比數嚟到28比41啊，我哋隊領先咗 OK 啦都，咁啊11唔10，好咁好啊今日。不過就係驚傾啲人俾頭，或者我唔小心攞到頭紅筆化個 W 技又持續啊，所以就係比較容易攞到頭。其實有時就我都唔好意思，咁啊買藥水買變大都可以，因為就19蚊4隻劍甲其實好難儲到，等巴龍之後先儲可能都仲 OK。個變大仔行出去。Annie 呢個位匿埋一個雲技爆咗甩屎啊 ！Annie 係咪純 AP 啊 ？Annie 都AD 嘅呢隻 Annie 係好恐怖嘛！一個拖敵人嘅節奏有冰錘嘅 Bruiser Annie， 跟住我極速趕去中路啊 ！MF 一個空大啊，好似中咗人其實本來係咪？唔理啦，咁啊打啦！勾咗 MF。好迷茫喎，行呢度係唔係行到度又唔係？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去打巴龍，其實我覺得係打巴龍啦。雷西對 MF 爭一下，好殺埋雷西。攞對面狼不視野啊！攞對面視野。哇卡利對副騎。一個掃眼係掃唔到眼，但係唔得啊！真係甩屎喺度。不過 disable 咗，呢隻眼就係啱啱好。竟然唔係埋伏，喂後邊有人反而係 Pantheon 對呢個係奎因，一個閃現應該殺到，殺唔到喎。咪奎因嘅追唔追到奎因呢？我哋我個雷西勾唔中啊！一嘢爆晒所有遺跡盾佢。呢個就打塔有用嘅，衝擊下先都可以。有個勾中我係彈冇用嘅，其實係直接抌大啦，我殺咗副騎佢。好殺埋佢，好殺埋再塔佢。咁安妮就紅彈緊，我係攞一條龍啫，都係暫時都係。頭先就係以命換嗰條。我甩屎一個爆，冇人打埋就塔佢，原來靠兵仔，大家都諗住。我甩屎一個大爭啲殺到人㗎啦。個奎因飛嚟飛去，開個冇事。我插埋隻粉眼先，有 Pantheon 攞龍。我呢度有眼就冇啊，就係 expire 冇事。咁可以再攞多次擦眼工具，真爽。咁啊上路塔就俾人推啊會。夠1900，竟然唔使打巴龍，係夠1900買到呢個。可以買到呢個係
買咗死者堅甲，不過要翻到屋企先啊。MF 使唔使死咧？MF 副騎對 MF， 貓快對副騎對 MF， 喂勾咗我，咁我代佢死都可以嘅，其實就喂竟然係唔中我大喎，而家係。喺呢度竟然係 dash 到喎，我哋 dash 唔到添，都係殺咗 MF 噃，印開咗都係，咁啊比較可惜少少。我翻去買死者堅甲就齊裝，其實買蘭頓好似好啲喎，反而有減速，買蘭頓咯。有冇 crit 嘅對面？都有無盡嘅都係有些少裝甲比較好。係啦，咁啊買變大仔啊係，咚。咁啊最後裝血水係換乜嘢？血水可以換反甲又得，AD 得唔得？AD 啦，AD 啦。AP 嚟嘅，可以咁樣換翻。反甲都可以，冰心都可以。哇！一個跟閃嘅貓快，我一個暈，甩閃唔中大，但係都係需要死嘅。雷西拉翻去呢個靚嘅。好走唔走走，好啊卡利，哎呀咁爆大家，我用呢個係眼石幫大家回血，呢個係呢個佢叫咩啊？生靈守護嘅眼石，山神型嘅眼石，幾有用嘅。其實你唔好話無啦啦呢個你射咗一年，你揮會無啦啦揮死啲兵，所以眼石係有用。呢個眼石啦，到後期出嘅係有用嘅，都係即係令到你本來眼石淨係一件血裝備就冇其他特別效果都有用，唔使賣咗佢咯。雖然你後期可能搏6件神裝去賣咗佢，個奎恩 West Pantheon 啊，咁啊如果掟到大可能塔帶佢。我呢個時候就食埋啲血水佢。個 MF 一個 MADC 後期好高傷，衝埋入去話俾人定咗一次入去，冇事打下我連協。我仲有呢個遺跡盾添，啊生靈守護應該係，因為4格嘅，所以就係生靈守護。2格遺跡盾，3格 Targon， 4格生靈守護。3格嗰個叫咩呢？3格嗰個遺跡盾效果叫咩呢？中間嗰啲裝叫咩呢？個副騎已經放棄人生嘅選擇，定係其實行錯，純粹係一個冚爆，一個冚落去，有一個流星錘冚落去。好，繼續。咁啊，大家就打我推上路都仲得。咁啊，基地需要彈嘅我就翻去彈。我爆一座基地塔先，暫時就。哇！俾基地塔打好痛。咦，係冇晒遺跡盾喎，原來冇晒遺跡盾 stack， 所以補唔到血。好 ，Annie 呢個時候爆唔爆塔呢？好高 AD 嘅啫 ，Annie 係 by the way， 係啊，缺劍㗎。我俾人燒緊，我喊出嚟。冇事。啊，立不到。不過咁樣血量打唔打得翻？雷西就唔得，應該就。雷西係咪有啊？雷西有6甲先會好多。走超級兵，整照到我添。回血咯，攞去。哇！卡利及時趕到啊，一個收頭啊！
GG well play。You have Gauss's turn 係咪頭先貓飯佢同我講？佢話契弟你有裝啊，唔使驚，唔使熬，可能都係嘅。但係就俾頭大家唔開，係咪開心啲咯？不是開心啲喎。咁呢時候睇下啱唔啱巴龍啊，對面就要守基地啊。卡利有 MF 喺度就啲輸，即係 Pantheon 就可能唔夠輸出打，即係唔夠快咯，夠輸出就唔夠快，但係。哇！呢度有眼啊，竟然係唔諗住打巴龍，竟然係 MF 可能會死喎個位。我睇下即係成架剪入去咁樣咯，好似我甩屎唔中，甩屎中先贏到對面真係。好多時候都要甩屎中技先贏到。一個貓塊大空咗㗎，我加翻個魔礦光環俾大家。好，繼續行。一個加速仔 ，V， 換速。一個爆爛盾，我有兩個爛盾，如果計埋加速嗰個爆嗰個爛盾。不過佢淨減移速啦，好似係嘛？爛盾嗰個係咩？係咯 ，movement speed 呢個咧？呢個係都係 movement speed。不過藍盾嗰就係短啲，但係扣短減移出嘅效果細啲，但係就減長啲時間。呢個就係減多啲，但係減短啲時間。係啦，咁啊 GG 啦，大家打得唔錯啦。不過65加埋成8個頭啊，真係太多好似。玩家咁多 GG，我哋就有機會下次啊喺 L 或者其他遊戲再見啊，拜拜。